今日我哋閱讀活動課嘅主題就係 BYOB 啦。原來世界上有好多種嘅 BYOB 嘅喎，我一齊嚟睇下。Be your own boss， 即係自己做老闆，自己揸主意。另外一個意思就係自己掌管自己嘅命運。下一個就係 Bring your own bottles。近年興講環保啊，減少廢物啊，自己帶個樽去買嘢啦。其實劉老師細個嘅時候，媽媽都會帶個樽去買油噶。第三個就係 Bring your own bag， 即係自備購物袋啊。呢個幾得意喎，叫做 Build your own body， 應該係健身室嘅廣告啦。呢個仲得意啊，叫做 Bring your own baby 啊。唔知幾時會用到呢？講返我哋嘅 Bring your own book咧，究竟成日叫我哋 Bring your own book 有咩好處呢？其實正話大家睇咗咁多個 BYOB， 有冇攞到一啲靈感呢？ BYOB 其實都係想大家為自己要做嘅事負責任啫。我記得啦，李 Sir 教過我哋要承擔啊，自己用完嘅嘢執返好，唔使人哋跟手尾，係一個承擔。至於自己將要用嘅嘢，亦都係由自己去準備，呢個亦都係承擔啊。所謂能力越大，責任越大，記唔記得係邊個講嘅呢？冇錯啦，就係蜘蛛俠電影裏邊嘅一句出名嘅對白啊！我都想你越嚟越叻，能力越嚟越大噶嘛。隨身書可以係自己屋企人買嘅，或者問朋友借嘅，又或者你向唔同嘅圖書館借定先嘅，都可以做你嘅隨身書。課室裏邊書架嗰啲就唔算啦，因為嗰啲唔係你準備噶嘛。只不過係因為你冇帶隨身書，你先要臨時借嚟睇嘅啫，所以睇完都唔可以帶走嘞。呢個亦都係隨身書嘅好處。自己嘅書睇唔晒唔緊要啊，可以繼續返屋企睇啊嘛，唔使即時還返俾人。跟住落嚟就係問答時間啦，睇下正話你有幾留心聽我講嘢。請老師按住教案裏邊嘅提問，睇下同學識得幾多，答得幾多，就獎飛機貼紙俾佢哋啦。為咗幫大家記得自備隨身書，我哋做咗個印仔去提你嘅。如果你嗰日冇帶，而老師又好想提你嘅話，就會喺你手冊度吸個印。